靜脈曲張係一個好常見嘅都市病，多數發生於係經常站立或者坐嘅人身上。處理得唔好，除咗影響外觀之外，亦都會有機會爛腳。而今集嘅主人公係患上咗靜脈曲張超過10年嘅苗先生，佢會喺呢一集入面分享佢嘅個人經歷同埋點樣成功醫治呢個疾病。另外，亦都邀請到既係註冊中醫師，亦都係物理治療師嘅黃燕卿醫師，去講下治療靜脈曲張有啲咩方法。苗生啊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你嘅靜脈曲張嘅經歷咧？初做嘢嗰陣冇嘅，跟住就係去咗間餐廳特別旺嘅，一路企，一日企10幾個鐘。但係問題你中間你都要企啊，因為中間都係你都要。你話落場，但係我其實我冇得落場，廁所冇得去，水都飲唔到啊！跟住忙咗一輪先知道要飲水啊，都係幾個鐘頭之後啦，係即係個人轉到身嘅，基本上係企得耐咧，跟住就慢慢又開始有問題啦。最後唔知啊，係睇新聞透視定咩話，如果唔理佢，最後會爛腳嘅喎，係跟住先開始叫正視個問題咯。哦，所以你俾佢嚇一嚇啦。係啊。咁但係有咩契機令你突然間覺得我需要揾中醫或者西醫去治療咧？你開始有啲血管現咗出嚟啦，但係跟住一路都冇理佢嘅，因為當時忙。又冇諗住理，跟住到慘啦！18年中風啦，18年中風嗰陣就開始個身體急劇下降啦，因為一路都唔知原來自己有高血壓、血管畸形，跟住又爆血管咯，又就我入醫院開埋腦，同我搞晒所有嘢，跟住先知道咩事，開始唔執唔得啦，副計。但係今日我想知你中咗風之後咧，你有一邊係喐得唔係咁好，係邊一邊啊？右手邊。右手邊喐得唔好，咁所以令你本身左腳係靜脈曲張嘅。咁就加劇咗個情況咯。我比較易抽筋，喺夜晚瞓下覺嗰陣抽醒，係瞓唔翻嘅，都要起碼可能要半個鐘至1個鐘先瞓得翻嘅。本身瞓得少啦，仲要抽筋嘅，真係就更加係啊，更加攰啦。記得阿苗生都講過話，嗰陣因為好攰啦，即係做完嘢翻到屋企咧，又想攤唞下喎，佢又唔即刻瞓覺喎，係咪啊？就搞到好夜先瞓覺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即係變咗係可能係夜晚2、3點先走去瞓覺㗎喎。係，基本上就每日可能瞓3、4個鐘嘅都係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佢係咁樣捱壞身體咯，都捱壞啲血管，不幸咁樣又即係有個中風咁樣。跟住有啲外觀又比較核突啦，即係佢可能見到你隻腳做乜嘢腫晒，即係可能要成日着長褲咯，係。即係好熱嘅時候都特登遮醜啦。係。咁想問下黃醫咧，你見到佢嘅時候，佢嘅情況有幾嚴重咧？我嘅病人嚟講係屬於嚴重嘅，靜脈曲張通常就係小腿開始嚇，但係我初時見到佢大腿已經好明顯啦。其實靜脈曲張都係一個炎症，佢咧就發興得好緊要，跟住咧摸落去咧，仲你會見到feel 到咧，好似一抽抽提子咁樣，某啲位置咧，甚至乎咧係有啲嘅硬塊。好多個位置咧都係有一啲嘅色素沉着，由佢初時即係嗰啲撐得好大嘅血管，變到佢而家嗰啲血管係縮翻好多啦，嗰啲硬塊唔見咗啦，咁啲色素沉着係即係退咗好多啦。同埋我講話大腿嗰度咧，未話中間本身有啲嘅硬塊嗰度咧，其實都已經散晒咁滯，同埋佢嗰個大腿咧之前係好脹嘅，一縮翻咯，同埋嗰個顏色都係靚咗好多嘅，所以嗰個治療嘅係好滿意，身體各方面嘅機能係改善咧，其實都差唔多用咗大半年至1年嘅時間。咁想知點解嗰陣時你會揀中醫就唔揀西醫嘅？之前啲中醫同我講，啲西醫就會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啦，係即係治標但唔治本咯，係。咁想問下黃醫嗰陣時咧，有啲咩治療方法俾苗先生咧？靜脈曲張咧喺中醫嗰度咧，佢只係一個嘅表徵咯，唔會一個無緣無故好健康嘅人咧去出現靜脈曲張㗎。佢咧係一定係有啲問題，譬如喺苗生裏面就係氣虛、血瘀、肝腎虛嚇，同埋發炎啦咁樣。譬如冬天佢會好怕凍啦，以前話佢話俾我聽就係冬天會凍到入心嘅喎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同埋佢咧係容易肚痛肚屙嘅喎，佢個氣唔足啦，咁就表現喺一啲嘅情況啦，佢就表現咗喺隻腳嗰度個靜脈曲張啦。咁靜脈曲張點解會咁咧？就係因為咧血液冇法子咧好有效地翻去個心臟，咁咧令到咧嗰個有啲積血發生啦，跟住就血管咧就彎彎曲曲咁樣變形啦、撐大啦，同埋咧嗰啲嘅瓣膜功能不全啊。靜脈咧係好似有啲
繁忙嘅，佢好似一對門咁樣咯。咁但係如果嗰個門咧，佢唔可以有效地緊閉咧，嗰啲血咧就會積咗喺度啦，積咗喺度即係甚至乎會即係倒流咁樣啦。咁所以個血管又咪會越嚟越撐越大啦。咁同埋咧就係當你嗰個靜脈曲張越嚟越嚴重嘅時候咧，對門更加閂唔埋啦。佢更加閂唔好嘅時候咧，咁咪越嚟越係一個惡性循環咯。咁點解佢會冇效咁樣回流心臟咧？原來喺中醫角度咧，就係嗰個氣嘅功能唔好啦。氣咧係有一個推動嘅功能，將血咧喺脈管裏邊推動。咁而氣咧第二個作用咧就係佢有一個固攝嘅作用。咩係固攝咧？固攝嘅意思咧就係將血咧保留喺嗰個血管裏邊去行，唔俾佢周圍走啊。哦。咁喺靜脈曲張就係啲血咧離經啊嘛。咁喺苗生裏面咧，佢就係因為個氣唔好，所以咧即係要食中藥啦。去幫佢嗰個氣嗰個推動，同埋苗生都會有一啲痰多嘅情況啦嚇，所以其實佢有好多嘅症狀咧，都指向咧就係佢嗰個脾虛氣虛嘅嗰個狀態啦。所以其實中醫中藥都係通過去調整呢樣嘢啦，係呢個嘅根本去幫佢醫治呢個靜脈曲張嘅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呢啲小問題其實同靜脈曲張係冇關係？冇關係啊，純粹身體差啦，真係病向淺中治，治本唔係治標。但係問題係要睇耐啲先，即係要睇到成效咯。即係始終要長時間係。有時你覺得唔可能，但係其實佢跟住要最後會做到咯。我係通過醫治佢身體裏邊嘅一啲本質嘅問題，去令到隻腳好咯。即係比起就係話喂，不如我淨係抽咗條血管出嚟啦咁樣。咁其實之前阿苗生都係有咁樣。有啊，睇醫院，佢叫我同我封咗嗰條血管。咁你聽到封咗血管呢樣嘢，你個心情係點？開頭真係有諗過，但係跟住即係問咗中醫先啦，係嗰啲中醫叫我唔好係，因為封咗一個咧，會可能會有第二條又嚟嘅。所以其實我哋食中藥或者做針灸，其實我哋通過全身噶嘛，即係我唔係淨係揀嗰條血管，即係唔係淨係封咗嗰條。咁而係希望就係佢全身佢嗰個嘅機能啦嚇，佢嗰個嘅推動能力好嘅時候，佢啲血可以有效地返心臟，就唔會有靜脈曲張噶嘛。難怪苗生頭先講話啊，西醫有啲方法可能治標就未必治本啦，咁所以反而中醫咧就全面好多啦。咁除咗中藥之外，係咪都要用針灸先得㗎？係啊，我哋都有用針灸㗎。針灸咧可以咧將局部嗰啲肌肉咧係即係柔軟翻，就可以有效咁樣幫佢恢復翻第二心臟嘅功能。咁所以話第一心臟其實真係我哋嘅心臟啦，佢就泵啲血落去我哋全身。但係咧，我哋需要靠第二心臟啦，即係我哋嘅腓腸肌，咁就可以泵翻啲血咧上翻個心臟咁嘅意思啦。但係到底點解會抽筋嘅咧？中醫角度咧就係話血不榮筋咧就會抽筋。咩叫榮筋啊？即係血咧營養唔到筋腱咧，佢就會抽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時苗生咧嚟揾我嘅時候，佢一個禮拜咧會係抽3-4次筋嘅喎。咁但係當佢過嚟做治療嘅時候啦，我哋用咗大概1個月嘅時間咧，佢已經係明顯咧冇咗抽筋嘅情況啦。少咗好多。到而家都好少抽筋。係啊。佢之後其實嗰個色素沉着都少咗喎，嗬。係。一路即係見到佢嘅顏色咧係有改變，同埋冇咁興啦，係咪？冇咁興，應該係真嘅。佢唔講嗰陣，我哋一路都冇摸過嗰陣係。治療咗幾耐，開始會見到一個明顯嘅改善？做咗刺絡之後，我哋簡稱咧中醫又叫做放血，係啦，放血咧就係將一啲局部咧嗰啲嘅血液咧，頭先我咪講過話靜脈曲張係有啲局部嘅積血嘅，因為佢翻唔到去心臟嚇，嗰啲局部嘅積血嗰個緊張咧係釋放出嚟啦。加上佢繼續食藥啊針灸咧，咁慢慢咧佢就開始咧嗰啲提子，我其實係嗰個血管咧係慢慢咧係縮翻好多。黃醫啊，我想問下咧，除咗喺一個狹小嘅空間入面工作啦，即係長時間企之外，係一個重要因素，咁仲有冇其他因素咧都會容易導致呢個靜脈曲張嘅？有㗎，又譬如行得多嘅人啦，其實高危嘅職業咧，除咗廚師之外咧，咁仲有譬如老師啦，成日要行必嘅警察啦、空姐啦，或者成日坐喺 office 唔喐嗰啲咧，文職工作嘅人啦，佢係一路坐足8個鐘、10個鐘都係一路坐嘅。咁呢一類嘅人咧，佢即係個腳咧缺乏伸展啦，或者佢成日都喺一個動作嘅裏邊咧就好緊張，冇得放鬆，冇得嗰個肌肉咧可以係放鬆收縮嘅時候咧，咁佢都係會形成一個嘅嗰個嘅
血咧係難啲去翻去心臟。咁日常有冇咩動作咧都可以舒緩佢呢個靜脈曲張嘅情況咧？喺我哋物理治療師嚟講咧，我哋呢個動作叫做 ankle exercise， 即係話咧係當我哋咧係喐我哋嘅腳板，即係上下喐嘅時候，我哋當腓腸肌係有一個收縮放鬆、收縮放鬆嘅時候咧，佢就好似有個 active 嘅 muscle pumping 咁樣，將靜脈嘅血咧帶翻去心臟啦。咁其實呢個動作咧係好簡單嘅，我哋喺屋企咧只要咧揾張床啦，然之後咧攞一啲嘅枕頭去晾高隻腳，高於你個心臟嗰個嘅 level 咧，咁就已經可以啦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即係唔係度度都有張床嘛？咁我都會話就算你坐喺度，你都可以咁樣喐下㗎。係啦，即係凌空咁樣都可以做下啦。咁樣都已經可以有一個舒緩，但係有一個幫助咯。即係每晚有5分鐘咁樣都係幾好㗎啦。你覺得係咪真係都有舒緩嘅作用？有㗎，真係有㗎，係健康咗啊！因為工作上面始終都係成日要企，佢就係得 lunch 啊，就係坐即係一陣間，咁跟住有陣時就成日企啦，同埋咧有陣時又要搬重嘢啊，咁所以呢個咧都係加劇靜脈曲張嘅一個情況咯。咁所以佢都係需要咧去保健啦。你哋覺得醫呢個病咧最重要嘅要點係啲乜嘢咧？堅持去睇醫生，病向淺中醫啊！佢真係好堅持嘅，我都覺得佢，尤其是係頭嗰個階段，見到佢有時好忙，但係佢都嚟到身水身汗嘅，佢都會堅持過嚟咯。苗生，你見到你而家嗰個改善嘅情況好咗咁多，你有啲咩感受咧？開心咗咯，個人係。你有冇啲咩説話我都想同翻獲醫講啊？表達翻。多謝。你唔好咁講，即係其實我真係覺得咧係好開心可以同佢經歷呢樣嘢咯。我哋都話初時咧可能佢都對我未必話好有信心啊，咁但係佢都願意去嘗試啊，即係佢都好願意咧去花時間啦、花精神啦、每日飲藥啦，即係去嘗試呢件事咯。咁我覺得可以喺佢呢段路上面成為佢嘅同行者，好開心。我覺得治療呢件事咧，最緊要係咧，醫師同埋病人咧互相信任大家啦，一齊去共同努力，我哋先可以做到呢個成果嘅。今日呢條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健康媽嘅頻道。作為一個醫師咧，我覺得好感恩嘅，好感恩嘅就係因為有病人啦，願意將佢嘅健康、佢嘅病症、佢嘅身體都係咧去託付俾你，希望你可以去幫到佢。咁我即係都多謝阿苗生啦，佢願意去相信我哋一齊咧去堅持，一齊嘅努力，將一個一般人以為冇可能嘅嘢咧，我哋變為有可能。咁我好感恩可以喺呢個過程裡面成為佢嘅同行者。